外地咧嗰幾間好貴嘅超市，日式超市咧我就未見過啦。包括呢邊都係每一嚿咧都有寫清楚，譬如話嗱都係 A4 黑毛和牛，呢個係選擇薄切嘅。又或者唔同嘅部位咧 ，A4 黑毛和牛後腰肉呢啲部位，據說會再嫩啲。又或者牛肩肉、黑毛和牛、和上頭，哇！聽都未聽。哇！喺呢度咧都已經聞到啲香味，真係唔同嘅。哦，原來咁樣咧，嗰啲肉汁就可以鎖喺裏邊。哦，嗱咧，如果我哋係自己嚟咧，就會將佢煎到好似一嚿石仔咁嘅啦，咁就嘥晒啲好嘢食。將啲汁鎖唔住出嚟。跟住咧就剪開佢。而家咁樣好嫩㗎啦。好轉。咁你如果中意再熟啲嘅話，咁你就可以反，而家就可以反到嚟兩邊，咁啊 OK 㗎啦，就食得㗎啦。或者而家已經食得㗎啦。係啊，睇你自己中意嘅口感咯。而家係好嫩㗎啦。哇！好多油脂喺裏邊，汁水啊。咁其實而家係可以食得㗎。咁有冇分幾多成熟咁樣嘅嗰啲講法嘅咧？哦，5成熟。咁有啲人中意食白。哇！呢個好靚咁就 OK 㗎啦。係喎。可以食得。同埋煎頭咧，我之後冇錄影到啊。我見咧事前係要俾少少油嘅，但係好少嘅啫，因為肉裏邊咧已經有好豐富嘅油脂嘅。應該我冇講錯啊而家可以食得㗎啦。正。好，咁我唔客氣啦。就 OK 㗎啦，就睇你個人口味量幾多嘅。仲有呢個鹽。後面嗰啲係胡椒粉葉。哦，咁樣擰落去，擰下邊。哦，有少少鹽就會再調翻起啲味。不過和牛咧就唔適合再點醬汁嘅，如果唔係咧就浪費咗啲嘢食啊！我哋開始啦，好嘛？哇，好期待啊！